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咁多謝大家翻嚟我呢個 channel 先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咁好歡迎你收聽啦。咁我首先介紹下我自己啊。咁我本身係一個 global 嘅獵頭嚟嘅，咁我自己做咗獵頭十幾年啦。咁5年前我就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自己嘅headhunting firm Lawrence Wharton，咁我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嘅。咁執 CV 咧，其實係一個屬於揾工仔嘅品牌嚟嘅，因為我哋會幫揾工仔寫好份 CV 啦，教佢哋揾工啦，教佢哋 interview 啦。咁 so far 我哋個命中率亦都係好高㗎，係去到90% 以上achieve 到呢一個咁高嘅成功率啦。咁所以咧我都好中意係即係喺我呢個 channel 嗰度 share 好多唔同關於揾工啊、事業啊、同埋一啲個人成長嘅一啲topic 啦。咁咧今日呢一個podcast 咧，其實就 share 最近好多人都講嘅 ATS 啊。咁咧ATS 究竟係咩嚟嘅咧？同埋有啲乜嘢可以令到我哋寫 CV 嘅時候可以寫得更加好，令到佢可以 screen 到你，會揀到你做 interview 咧咁樣。咁咧其實 ATS 咧係一個系統啦，咁就係幫好多嘅僱主或者公司咧請人嘅時候咧，可以篩選到一啲啱嘅揾工仔，然後先見嘅。咁譬如話好似我哋作為一個獵頭啦，咁平時咧有一個新嘅 job 嘅話咧，其實都可能會收到幾百份 CV 嘅喎。咁咧，所以咧就我哋就有呢一啲叫做 ATS 嘅 system 啦，咁咧就可以幫我哋手去 screen 嗰啲 CV 啦，咁樣。咁喺國外嗰邊咧，其實即係已經有好多嘅公司係採用緊啦。咁亦都係帶俾揾工仔一個幾大嘅 challenge，就係因為以前咧，其實我哋份 CV 唔使寫得好靚嘅。如果我哋本身做間公司係中嘅，或者係我哋去到某一個 position，咁一睇到其實啲 HR 就會知啦。咁但係咧，而家有咗 ATS 咧，就係如果你寫啲嘢唔夠中嘅話，啲 keyword 唔喺度嘅話咧，有機會咧佢直接連望都望唔到你個 CV 咧，就會 screen out 咗你個 CV。咁所以點解咧好多我嘅揾工仔嘅客咧，佢都同我講就係話，佢未執 CV 之前咧，其實佢係冇回音嘅嗰啲 CV，但係咧佢執咗 CV 之後咧，就係隔咗一日就即刻有回音。其實就係咁解啦，因為好多公司佢睇到你啲 keyword 或者佢 screen 到你啲 keyword 啱嘅，咁其實佢就會 shortlist 你，係好快咁就會打俾你去做 interview 啦咁樣。咁不過呢度咧就少少題外話啦，因為我自己作為一個獵頭咧，其實加上我又係一個執 CV 嘅 career consultant 咧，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咧，份 CV 寫得唔好嘅人唔代表佢做嘢唔得咯。咁所以我自己公司咧都比較 manual 啲，係真係逐份 CV 去 screen 嘅。咁當然啦，可能因為我自己都做咗咁耐咧，其實我 screen 就好快嘅啫，我幾秒鐘就 screen 到，同埋我係背 CV 嘅人嚟嘅，即係其實基本上我係記得晒我睇過嗰啲 CV 係咩嘅 CV 啊，個人係叫咩名啊咁樣，咁所以咧嗰啲 duplicate 咗、重複咗，我又記得嗰啲，咁基本上我就可能1秒都唔使就可以 reject 咗佢，咁所以我都暫時係用一個比較 manual 啲嘅方法啦。係啊，咁咧係啦，咁啱啱講翻嗰個 ATS 啊，咁點解我哋要知道 ATS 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第一嚟緊會越嚟越多公司係用 ATS 去 screen CV 啦，咁同埋咧就係其實而家會再 advance 啲啦，因為有機會係用 AI 去 screen 嗰份 CV，咁所以如果你份 CV 唔夠靚嘅話咧，其實係好大機會咧就係俾 ATS 已經係篩走啦。咁咧，究竟 ATS 係點樣運作嘅咧？咁第一樣嘢啦，其實佢會睇到你份 CV 有冇一啲 relevant 嘅 keywords 係同嗰個 job 係match 嘅。咁呢一個已經係可以幫你去大大加分嘅一樣嘢啦。咁同埋有一啲我哋會比較常見啲嘅ATS 嘅 system 啦，譬如 Greenhouse 啊、Taleo 啊嗰啲，咁其實佢哋都已經越嚟越 advanced 㗎啦。咁好多公司咧係可以根據佢哋個 job 咧去設定或者去
filter 佢哋想要嘅嗰一啲CV 嘅一啲 requirements 嘅。咁咧所有嘅 CV 都會去咗呢個 ATS 嗰度。咁去完呢一個 ATS 咧，咁佢先會screen 咗，就係譬如啱嗰啲咧就會入去嗰個HR 嗰度啦。咁 HR 就會打俾佢做個 first round 嘅 screening 啦，咁樣。咁所以咧，既然呢一個 ATS 係咁緊要，同埋係你嘅即係 qualify 嘅第一步嘅話咧，咁執 CV 就真係變得非常之重要啦。咁我今日咧，教大家幾個唔同嘅方法啦，點樣可以去過到 ATS 嗰一關啦。咁第一咧就係要知道自己有啲乜嘢嘅 strength 化，你個 value 同埋你最 strong 嗰啲 area 喺邊。咁我發覺呢一個咧喺我一路做執 CV 嘅時候咧，我發覺好多人都唔知嘅，即係佢可能成日都會用咗一個 industry 去 categorize 自己嘅 skills 啊。但係如果你有諗過轉行嘅話，你就會知㗎啦。其實我哋成日都會睇你個 transferable skills，咁所以咧你唔可以淨係擺你不如熟開啲乜嘢嘅industry 咯，其實你都要擺埋，譬如話你有 strong 嘅 management 嘅 skills，或者係 project management 嘅 skills，或者你嘅 analytical skills，其實呢一啲咧都幾緊要嘅，係啦。咁同埋 experience 都係啦，如果你有做過任何嘅 project 啊，有做過啲 transformation 啊，咁呢啲就絕對係好值得去 share 啦。咁咧，有好多我嘅揾工仔咧，佢揾我做評估之前咧，佢咧就會嗰份 CV 咧就係佢自己整咗一個session 咧，就係擺咗啲 skills 喺度啦，有啲 bullet point 啊咁樣。咁我成日都覺得咧，其實呢一個命中率係唔高嘅，因為第一睇嗰個人，即係如果真係你去到 HR 嗰度，佢睇其實你有呢一個 session 咁多嘅 bullet point，究竟係咪有用咧？未必係啦。第二就係你有晒呢一啲 skills 喺度，人哋又點樣知道你究竟係真係好叻啊？定係話你有做過，但係唔係咁唔係話咁 experience，其實仲係 basic 咧咁樣。咁所以咧嗰個 skill 咧，我成日都建議咧，就係你可以擺入去你個 CV 嗰啲 points，即係你嗰啲 responsibilities 嗰度，而唔使再加多一個 session 出嚟咯。係啊，咁千祈唔好咧為擺而擺，即係好似擺好多關鍵字喺度，但係人哋唔知你喺度噏乜嘅，咁其實就冇用噶啦。咁所以咧 make sure 你嗰個文筆咧一定要係好流暢，咁樣咧人哋睇落先覺得你個 CV 係好 stand out，同埋係一個好好嘅 CV 嚟嘅。好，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一個好簡單清晰嘅 layout 啦。咁咧我知道即係如果你係有揾過我執 CV 咧，其實你見到我執嗰個 CV 咧，通常都係用 Word 檔啦，同埋係好簡單直接清晰嘅一個感覺嚟嘅。咁咧有好多人都有問我，佢話其實我好想用 Canva 嗰啲 layout，或者係可唔可以整得即係特別啲啊，或者加啲相落去啊咁樣。咁我自己咧，咁當然我唔會reject 我啲客啦，因為始終呢個係佢個 CV 嚟噶嘛。咁所以咧，我都會話 OK，你可以按照你自己即係中意嘅版面去執嗰份 CV 嘅。咁但係咧，我成日都會同佢哋講我話，不過咧個 HR 其實睇咧，佢最緊要係睇清楚你嗰啲 point，同埋所有嘅標題啊，你嗰啲experience 啊，其實你 Word 檔係個 ATS 最容易 pick up 嘅。咁通常佢哋聽完之後咧，都係用翻我嗰個好簡單嘅版面就算啦，即係佢自己都唔會再用 Canva 或者用其他嘅一啲edit 嘅 tools 去再整啦，因為大家都係想嗰個 ATS 可以 screen 到你啫嘛。咁呢一個咧，其實我5年前已經係開始咁做噶啦，咁而家我就越嚟越發覺簡單就反而係最好咯。咁所以呢一個都同大家 share 下啦。好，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寫一份 CV 咧，其實我哋咪成日 share 我哋要有個 summary profile 啦，咁要有 experience 啦，要有喺邊度讀書啦，要有additional information 啦。咁其實咧，呢一啲session 咧，如果寫得好嘅話咧，譬如話你嘅 work experience 啊，或者你 professional experience 啊，你個 education 啊，其實可以令到嗰個 ATS 咧容易啲去 screen 同埋睇到其實你成個career history 究竟係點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件事就會更加清晰啦，同埋直接佢可以 pick up 到你嗰一啲需要嘅 experience。
係啦，咁咧去到最後啦，就係、我亦都覺得係非常之緊要嘅，就係、最好咧都係用翻 PDF 或者 Word 檔，同埋千祈唔好將佢變咗做相，因為太多揾工仔咧，佢係就咁整張相嘅 CV 啦，可能佢覺得個 layout 唔會變嚟變去會好啲啦，唔會怪獸字啦。咁但係其實咧純文字咧係最容易俾 ATS 去 pick up 嘅，因為 ATS 其實佢都有佢漏洞，佢唔係完美，佢唔係真係咁聰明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用 Word 檔咧或者用 PDF 其實係最簡單俾佢哋去 pick up 到咯。係啦，咁咧總結下啦，就係、我哋如果真係今日要去揾工嘅話咧，其實 ATS 咧一定要過到，因為你過唔到，其實佢睇都睇唔到你份 CV，咁你邊有機會去 interview 咧？係啊，咁我總結下就係第一啦，嗰啲 keyword 一定要擺得中啦。第二，睇落去個 layout 要清晰啦。第三就係、每一個 session 都要擺好佢啦，即係唔好話呢一忽就呢度，一忽就嗰度咁樣啦。同埋個 format 要係整齊啦。咁第四咧就係揀翻啱嘅檔案格式啦，即係唔好用 JPEG 啊嗰啲，盡量係用翻 document 或者係 PDF 啦咁樣。咁希望大家覺得呢、一個ATS 嘅呢一個podcast 係好有用啦。咁因為我嚟緊都即係會可能 share 多少少關於 ATS 或者用 AI 去 screen CV 嘅一啲 tips 俾大家嘅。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揾工順利啦。咁同埋有需要嘅話，歡迎你揾我，可以去評估一下你嗰份 CV 寫成點啦，有冇機會可以過到，或者會唔會有機會係過唔到嗰個 ATS 咧？咁樣咁大家都可以揾我去傾下嘅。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好，拜拜。